抽氣扇咧已經係好多新起嘅英國房屋裏邊咧係成為一個標準嘅配備。不過咧，我哋屋企咧係一個30幾年樓齡嘅排屋，所以咧我哋咧嘅 family bathroom 咧都冇抽風系統㗎。喺沖涼嘅時候，沖涼嘅熱水咧就會令到水蒸氣充斥住成間沖涼房。咁我哋屋企嘅女主人咧都好擔心會有霉菌滋生。喂，咁我都醒啊！今年年頭咧即刻買咗部抽濕機翻嚟，擺喺浴室裏邊。沖完涼之後咧，開着抽濕機，話咁快浴室嘅水蒸氣咧就會消失得無影無蹤。不過咧唔好處咧就係會飛咗條電線出嚟走廊嗰度，導致咧沖涼嘅時候鎖唔到門。咁我屋企嘅女主人咧當然係唔會接受呢一個安排啦。佢再三強調，佢要嘅咧唔係水蒸氣嘅消失，而係咧喺浴室裏邊安裝抽風系統。不過咧喺英國裏邊咧，要訂一個有窿嘅 double glazing 玻璃咧，其實都唔係咁簡單㗎。首先咧，你要揾到間鋪頭可以接受你嘅訂單啦。然之後咧喺網上輸入完數據之後，連轉窿嘅位置同埋大細咧都要同佢哋嘅客戶服務部再溝通先搞得掂。而且咧價錢對我嚟講咧都唔算太親民，一個細塊嘅玻璃，30幾厘米闊，20厘米左右高，入到去嗰個系統裏邊已經見到咧係129磅幾嘅價錢，對我嚟講有少少貴，唔係好負擔到喎。咁所以咧就唯有去到橙色購物網站裏邊睇下有冇希望啦。買玻璃之前咧，首先咧就係同而家呢一塊玻璃咧定咗抽氣扇嘅位置先，畫咗中線之後咧就可以決定抽氣扇嘅位置。然之後啊，記得係要拆晒成塊玻璃出嚟度佢嘅尺寸，之後咧就會得出呢一個圖紙上面嘅數據啦。去到呢一步咧，就可以喺橙色購物網站裏邊試下同唔同鋪頭夾下，睇下整唔整到呢塊玻璃出嚟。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我哋咧就收到呢一塊轉咗窿嘅 double glazing 玻璃。我諗咧連埋木架費300幾蚊人民幣嘅價錢咧，喺裏邊咧都唔會有瓦氣注入噶啦。不過咧細塊玻璃，而且轉咗窿，我都唔期望佢有咩保暖效果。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將同時期買入嘅抽氣扇擺落去度下位，準備下安裝嘅過程啦。第一步咧就係搣咗面頭嘅玻璃保護貼。咁啊發現啊，呢一塊玻璃咧雖然平，但係咧手工極其差劣，玻璃膠咧充斥住成塊玻璃嘅表面。不過咧以佢呢個價錢嚟講，實在太過優惠，唯有忍痛接受，慢慢清潔好啦。咁安裝抽氣扇嘅時候咧，就發現啊，抽氣扇咧後邊突出嚟嘅位置咧，原來頂住咗塊玻璃。咁我唯有咧就裝出少少，相信屋企嘅女主人咧都唔會發覺嘅。之後咧就攞塊玻璃上去上邊，準備安裝嘅工作啦。不過咧安裝玻璃之前咧，就想換咗個窗柄先。首先咧就換咗呢一隻柄先，因為呢隻柄咧好舊啊，佢嗰個咧有鎖嘅，我唔要有鎖啊。有鎖唔係有問題，不過咧佢開唔到，咁所以是但啦，換咗冇鎖啦，冇人會喺呢個位度入嚟嘅。扭開螺絲，個窗柄咧就可以向外拉出嚟。理論上應該可以直接出翻嚟啦。嗱，就係咁。大家都見到呢個舊嘅窗柄咧已經甩咗油啦，新嗰個真係靚仔好多啊！同埋咧新嗰個嘅鎖芯咧長少少，不過咧安裝上去之後咧嗰個長度又冇影響到佢嘅開山，所以咧就可以直接使用。點知咧佢套入去之後咧，好似都仲好似叫做啱裝咁樣，我哋就扭翻螺絲落去。安裝完新嘅窗柄之後咧，就可以着手將塊舊玻璃拆翻出嚟。其實我都唔知道咧有咩專用工具可以拆佢出嚟㗎。我咧就用咗一個鐵鈎，咁啊將四邊膠邊勾咗出嚟之後咧，成塊玻璃就輕而易舉咁樣攞出嚟，就係咁啦。咁我攞出嚟，下邊佢攞嚟晾起塊玻璃嘅膠嚟。攞咗塊玻璃出嚟之後咧，當然咧要將新舊玻璃拼埋一齊，睇下咧尺寸上有冇出入，以免一陣安裝咧裝嚟裝去都裝唔到。好彩咧佢兩塊玻璃尺寸咧完全一樣，咁啊輕輕鬆鬆咁樣放翻塊玻璃落去，完全啱位冇問題。但係安全起見，梗係咧裝埋4條膠條，睇下咧呢塊玻璃實際上係咪可以安裝到喺呢個窗框上面先。同樣地啦，都係咧咁嘅方法啦。咁樣咧拍翻塊新嘅玻璃上去，跟住咧就跟翻頭先咧拆出嚟嘅次序咧安裝翻啲膠邊。
咁今次咧，我哋裝咗膠邊線，試咗個 fitting 咧，先去再搞塊就搞個抽氣扇。咁咧佢好得意喎，唔知咧佢有個位咁樣棘住，拍下拍下咧就整到上去。但好似單手做唔到呢個效果。確定新玻璃可以安裝喺窗框上面之後咧，就將個玻璃攞翻出嚟，之後咧就喺玻璃嘅外邊咧裝個防風罩，因為我哋都唔想冬天嘅寒風直接透過抽氣扇出入嚟，所以咧就加多咗個風罩俾佢。安裝完風罩之後咧，就可以將個抽氣扇套落去試下個感覺啦。由於抽氣扇咧係離開嗰個玻璃少少，所以咧一陣接玻璃膠嘅時候咧，都要擠大大行嘅玻璃膠。咁樣先可以遮蓋到呢一個寬闊嘅罅隙啊！我嘅想像咧就係用呢條原裝嘅電線直接安裝喺我哋天花嘅熱水爐掣裏邊，只需要拉動呢一個開關就可以咧，抽氣扇同埋熱水爐一齊開。咁一切準備就緒，然之後咧我哋就着手將呢個抽氣扇安裝上去啦，同埋中間都擠啲膠咯，有啲虛位，跟住揾膠紙固定佢，咁就搞掂。之後咧就用四邊玻璃膠擠實佢。我手頭上咧已經用晒白色嘅玻璃膠，所以臨時咧就攞咗呢一個肉色嘅玻璃膠擠落去，稍微固定咗佢嘅位置先。呢隻窗咧都好耐冇打開過啦，所以咧都有少少緊。唔同嘅位置上面咧，我哋都落咗油，咁啊之後咧再慢慢開開合合，睇下咧佢會唔會順暢啲。之後咧就熄咗屋企嘅大掣，然之後咧就將呢一個開關掣拆開佢，試圖將抽氣扇嘅電線咧就喺上邊攞電。咁呢一個工序咧理論上係需要咧專業人士去進行，絕對咧就唔建議大家盲摸摸咁樣咧就喺自己屋企嘗試。所以咧我都冇影太多呢個過程。總之咧有關電力嘅工作都要假設電線咧係帶電嘅情況之下進行，千祈唔可以掉以輕心。最後個結論咧就係呢條吊吊揈嘅電線係可以成功攞到電，抽氣扇咧亦都正常運作。咁呢個時候咧就開始修飾嘅工作啦。咁我哋去咗 Screwfix 咧買咗呢一支白色嘅玻璃膠，就喺抽氣扇嘅四邊擠一層厚厚嘅玻璃膠，希望咧可以遮醜。抽氣扇咧已經成功安裝咗喺窗嘅上邊，正常運作。開閂窗咧亦都唔會影響電線嘅活動。不過咧，電線咁樣吊吊揈實在有礙觀瞻，所以咧我就加咗幾隻電線碼落去，希望咧可以令到電線咧活動到之餘咧，亦都唔好令到成件事變得超級核突。最終定案就係咁啊，樣樣衰衰咁樣走幾個馬仔，咁就方便咧嗰個線咧有少少活動嘅空間啊。樣衰又樣衰咗啲，不過咧就將就可以用住先。嗱，咁咧閂咗個抽氣扇咧，咁佢自動咧就會合埋。咁我人肉撬下佢咧，佢都好似都閂得幾密實。希望咧冬天嘅時候咧就唔好太過凍啦。就係咁啦，希望咧屋企人咧可以滿意呢一個設計。咁啊，雖然咧美觀方面咧就欠奉，但係咧就實用嗰方面咧可以可能彌補到一定嘅分數啊。順便咧又整翻好呢一個門鉸。咁而家隻窗咧開到，抽氣扇咧又用到，咁咧希望咧沖完涼咧就唔會有咁多水氣。今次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中意影片嘅話咧，記得讚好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有咩想講咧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我哋下次再見，拜拜。呢部抽濕機咧，終於唔使擺喺廁所裏邊用啦，咁可以咧擺翻喺房裏邊。咁如果咧潮濕天氣咧，就可以攞嚟抽下濕。